冇人送你花，送個咕嚕肉俾你食下都幾好啊嚇！今日帶你哋去一個老廣飯堂啊，又有意境又有性價比嘅地方，就係呢度啦，四合院嚟啦！哇！佢呢個園林式嘅一個設計好寫意啊！你睇佢每一間包裝透明嘅玻璃都可以睇到外邊嘅景色。喺呢度食飯真的是情緒價值拉滿。你睇佢呢個點餸區好大啊，而且係明檔嘅一個廚房啊，現點現做嘅，睇得到嘅新鮮又衞生。哇！呢啲菜牌，哇真係嗰啲價錢唔貴喎。佢呢個黑松露燒鵝99蚊。如果你話喺廣州食飯嘅話，呢個價錢真係冇得彈啦已經。哇！你睇佢啲海鮮池，海鮮嘅品類都好多啊！嗱，豐儉由人啊，想食貴嘢平嘢嘅全部都有啊！哇！而且佢呢度仲有燒臘啦、冰鎮啦、熱炒啦、點心啦，早茶又得，午飯又得，晚餐又得。佢除咗大堂好多位置之外咧，佢呢個包廂都好氣派啊！大張台啊，請客食飯都超有 face 啦！最緊要咧，佢啲嘢咧平靚正啊嘛！我哋試下佢啲特色產品今日。哇！呢個前菜嘅話幾有特色喎！呢個涼瓜勁大塊啊，但係超級脆，慘佢個芥末豉油試下。你咪話喎，佢脆得嚟有冰沙嗰個口感喎。好神奇啊！沙沙地、脆脆地、爽爽地，仲甘甘地，好味好味。番茄咧，佢就配咗個白砂糖俾你，勁多水啊，酸酸甜甜，好開胃。呢個菠蘿包仲大過個頭啊，入邊有肉鬆同埋菠蘿粒，好重手啊！佢呢個菠蘿包，哇！你睇咁多料，好正。又酥脆又酥軟個包，入邊啲餡咧，全部啲味道好似食緊鹹版嘅奶黃包嗰種口感，好好吃咯！怪唔知得嚟呢度個客人個個都會點份包嚟試下啦。嗱，招牌啊，到店必食嘅，我又點咗啦，黑松露燒鵝，好香啊！每日都係新鮮現烤㗎，啲皮超級脆啊！即係咬下咬下，佢就有一陣陣黑松露嗰啲味。而且佢哋嗰啲燒鵝咧，你可以睇得到，唔會話好肥膩嗰種啊，老人家小朋友都可以食。如果你驚滯嘅話咧，佢仲有片酸薑俾你送一下，好貼心。騎馬過海黃鱔飯一上台我就香到不得了，我啲絲苗米啊，啲黃鱔幾大條，一大啖都係黃鱔肉。靚飯配靚黃鱔，呢個口感簡直係非常之冇得比嘅，唔會話好油嗰種啊，清清地食到佢啲米香味同埋黃鱔嗰個肉香味，仲有就係佢淋嗰啲酒味，正呢個飯。火紅水果咕嚕肉啊，佢呢個擺盤好似摘花咁喎，好有儀式感喎。佢爆汁嘅喎，因為係嗰啲糖紙啊，一咬落去，啲汁咁一聲爆晒出嚟。順便食翻個水果沙律。呢隻茉莉花上邊咧就鋪咗層白盒，跟住咧就放咗啲雪花牛肉喺上面，咁樣蒸出嚟嘅咧香氣特別濃郁嘅啫。我聞住呢個茉莉花嘅香味，聽住歌手唱歌，睇住靚女跳舞，哇真係好正啊！哇好香啊！佢呢種食法真係好驚豔啊！我喺邊度都未試過啊！入口咧係清新嘅茉莉花香啦，直湧上你嘅鼻腔，跟住咧結合啲百合清香味一齊咬，甜到牛肉個香味激發出嚟，仲加咗少少西芹啊！等呢個雪花牛肉食上去咧，越咬越有奶香味。哇！連送個水果拼盤都咁有儀式感嘅喎！嗱，從細節上都給你排面拉滿。過嚟四合院食飯咧，除咗表演睇啦，仲好有儀式感喎！最關鍵嘅係菜品又豐富喎，價錢又唔貴喎。諗好同邊個客戶過嚟食未啊？